3位裁判係 Brian、Kim 同埋 Rex。首先出場南方選手代表 Fighting Pro， 請大家歡迎盧有餘。紅方選手代表 Strike Boxing Club 嘅譚超文。一陣提第7場嘅南方拳手拎拳套啊！啊，仲未啊？未啊，頭先嗌緊係。好啦，打完呢個回合個 break 嗰度講。呢場比賽咧，我哋就唔好睇頭盔喎。咁啊，我哋咧就都係睇翻咧，就係嗰個拳套嗰個膠紙啊，先至分到咧就紅方藍方嘅。咁啊，紅方嘅就係戴緊黑色拳套，即係戴緊黑色頭盔嘅，係譚超文啊。藍方嘅咧就戴緊紅色頭盔嘅，呢個咧就盧有餘嘅。今日咧21場比賽裏邊咧有3場係打boxing例嘅，即係西洋拳例嘅比賽。好啦，比賽開始啦。紅方嘅譚超文咧，一路咧就係向前進擊啊！咁但係咧就兩個嘅呢個打拳呢個組合嘅呢個密度都係差唔多咁多嘅啫。一開始見到佢兩個速率係好高㗎啦。咁啊，尤其見到咧就紅方啊，即比較主動少少向前攻㗎。呢下咧就係一個後手打中咗個頭嘅，係啦，咁同埋都見到啊，就紅方嗰個步伐都係幾靈敏嘅。佢打完之後就走翻出嚟啊！南方盧有餘啊，係啊，烏低打翻個直拳，打 body 嘅，再嚟溫都打頭，再踢，再吞。我諗而家都見到啦，因為而家見到個兩個風格都係有啲唔同嘅。咁雖然兩個都係擺住右裝啊咁但係咧就一個咧就係比較係主動向前進攻，係比較向前搶嘅。咁而反而咧就係南方嘅盧有餘咧就係會比較多啲打防守反擊嘅。咁由於呢場比賽咧打52公斤啦。兩個係比較輕磅嘅拳手啊，佢哋兩個都好快嘅，速度好高啊！哇，啱亦都見到咧，就譚超文係1、2、3、4噶嘛，打組好快嘅。好啦，盧有餘咧打咗一組 1-2， 然後退翻。咁而家咧兩個穩打穩紮啦，慢慢再睇機會啊！兩個探路嘅。譚超文搶攻啊，一路都係打頭嘅，咁但係咧就命中咧就麻麻地，形勢都好接近。第一回合結束。陣可以睇下 Xbox， 係咁啲拉過啊，隔幾場就拉一拉。我哋現在提啊，第7場比賽 HW Boxing 嘅黃瑞雄啊，你未攞拳套嘅，請你去攞拳套啊，黃瑞雄啊！到而家都未攞啊！
助手離場 ，second out。第二回合開始咗㗎啦。我第一回合都見到就兩個拳手嘅風格咧，都係即係各有唔同嘅地方啊。咁啊，加上你又覺得佢哋兩個邊個打得好啲？順風拳手啲拳係比較細膩少少，然之後佢控制之後後手直拳去起傷個對手，或者步伐都係比較好少少嘅。南方選手咧走嘅時候咧，隻腳係唔夠靈活咧。可能係同佢嘅鞋有關啦。我哋都留意到啊，即係佢着嘅鞋咧，就唔係啲拳賽專用嘅嗰啲鞋嚟嘅，絕對唔係技術問題，係個鞋嘅問題。咁啊，即係呢樣嘢其實都係好有影響發揮㗎。佢都嘗試打多咗拳嘅，但係唔係打得逞，都係個距離嘅問題。咁但係譚超文佢個打法啦，同埋咧就係佢個信心啊，都比較大啲嘅。譚超文個步伐比較細膩少少啊！我想打嘅時候咧，佢就跳後啦，控制啦，一就唔打開。呢幾下嚟我咧食咗幾拳，因為佢想一前去打啦，而家。係啦，咁都見到啦，就係譚超文咧，都一路係咁去搶攻啊！咁啊幾下都係招高佢流啊！1、2、3、4全部中㗎。其實傷害力都唔係太高，好多都係打到手臂度。而家輪翻到盧有餘咧，做翻個搶攻啊，做翻個反攻啊！南方打嘅咧係比較簡單實用啊，就咁溫呼打埋去。有啊，繼續啦！係啦，幾下 miss 咗添啊！咁都係一個戰術。輪翻到即係紅方可以睇定嚟打，幾下都好準啊！第二回合結束。提各位現場嘉賓啦，我哋嘅贊助商 The Vegan 樂維根，每份蛋白飲品含有20克嘅優質植物性蛋白，幫助我哋肌膚修復、肌肉修復，提升運動嘅表現，更加係富含多種嘅維他命同埋礦物質，提供全面嘅營養補給啊！兼且仲添加咗益生菌啊，促進我哋嘅腸胃吸收，等你可以喺場上面又或者係日常生活啊，都能夠維持最佳嘅狀態㗎。咁我哋嘅現場嘅 The Vegan 樂維根咧有免費嘅試飲嘅活動㗎，咁睇你咧可以親自體驗啊呢款高級嘅特高蛋白質嘅飲品嘅美味同埋營養啊！另外咧，現場亦都有啊專屬嘅購買優惠喎，你哋唔好錯過啦！助手請嚟詳細一集。咁下一回合開始，第三回合開始咗㗎啦，咁啊頭兩個回合咧就我哋都睇到啦，紅方咧就比較有啲優勢嘅。咁但係咧就南方都真係未必輸得晒㗎，咁啊都有機會可以反敗為勝嘅。最緊要就睇下佢嗰個戰術係點樣發揮，點去執行啦。南方就係做最 basic 咁溫呼打埋去，但係紅方嘅步伐係唔錯啊！佢想打嘅時候咧，佢又跳後，攞翻個距離再跳翻去打，做一個反擊拳。咁睇嚟兩個對到第三個回合個體能都幾好啊！因為兩個打出嚟嗰啲拳啊、嗰啲組合啊，同埋啲步伐啊，都仍然係幾爽嘅。尤其是紅方啊，連續打咗幾下㗎啦，左勾拳打3下，1 2打咗3組，再嚟後手，左直拳。好啦，南方咧一路都有我啲還擊嘅，等對方做咗一組之後咧，佢又還擊咗一下，佢又中意咧就係一下一下咁樣嚟嘅。不過兩個都風格唔同啊，一個咧就中意用組合嘅，一個咧就係作下嚟㗎。暫時都見到即係紅方啦。紅
嗰個前手仲大力過後手。係啊，係佢 power jab 懟埋佢。係啊，佢前手咁大力過後手啊！都幾係嘢。比賽結束。我哋又到咗緊張時刻啦！家俊啊，你同我都即係心目中咧都有一個勝方喺度嘅，咁但係我哋都要等翻咧，就係3個裁判啦，佢哋嘅分數加埋邊個會高啲分啦。好欣賞兩邊拳手咧，兩邊都係打得相當。係啊，果然咧，裁判係同我哋諗法都好接近啊！經過3個回合嘅拳擊賽例嘅比賽之後，我哋睇翻拳證嘅分子，得到一致嘅裁定，紅方勝。嗱，呢場比賽嘅頒獎嘉賓就係我嘅評述拍檔，香港拳王兼泰拳舞之王莫家俊師傅。